又同大家咧講一個棒球嘅冷知識啦。你以為咧係棒球嗰個球咧係咪一直都係用軟木芯嘅咧嚇？錯啦，其實喺19世紀入邊咧，個棒球嘅球心入邊咧塞咗啲咩咧？原來係棉花。你真係估唔到啊！你諗下，即係個形象咧，就係當年咧就好似外形入起啦，入邊都塞啲襪咁嘅啫。個波就咁打嚟打去噶啦。直到幾時先改咧？去到1974年先至咧改成呢個軟木嘅橡膠心。諗翻起以前嗰啲人，種棉花會唔會係叫做棉花糖攻擊咧嚇？科技真係可以話拯救咗棒球啊！如果唔係咧，而家棒球場咧就打到成地棉花啦〜